為咗生二胎，我嚟咗馬來西亞巴生食肉骨茶。呢個係肉骨茶鎮喎，聽講可以補血氣，令我更強壯。今日終於嚟到啦，好熱！巴生係咪肉骨茶咧？係咪好好食嘅？係咯，即係食到係唔捨得走係嘛？啱咯，唔食嘅話就瞓唔着，囉囉攣，好似失戀咁啊！係咯，老闆娘，我想問咧，食肉骨茶食得多係咪會生仔㗎？係啊，啱啊，你有4個仔啊？你想唔想要多個仔啊？你諗住啦，白糊啦，嘢就係茶啦。Uncle 我好緊張啊！緊張做咩咧？我第一次食啊嘛。好好睇喎！老闆娘，我見到呢一碗肉骨茶，我只係想做一個動作。有咩工作？加湯啊！係啦。老闆啊，你呢個手勢咧喺馬來西亞做就好啦，你翻去香港冇乜做，我驚你會街俾人打。哦，咁如果你啲片整得唔好咧，我可唔可以咁樣？食咩先生女啊？生女啊，食菊花。食菊花就會生女噶啦，大家多啲食菊花。